會考之後，老師教我哋最緊要真要整個 plan， 到放榜唔使面青青。老師話個 plan 要夠靚，證書地圖喺齊到就至正。阿媽話2分去通渠，1分落坑渠，仲要10份證書獎狀做證據。老師講一句，阿媽有一句，點樣先至證明自己做得對？呢張恤證明我識跳舞，嗰張恤證明我有進步。但係究竟啲恤喺邊度？我望落床底，原來佢哋發晒毛。曱甴老鼠仲要喺齊度，我 plan 啊 plan 啊 plan 到我都驚。我滿面淚水發晒癲咁打俾個 friend， 原來佢都喊緊，仲要沙晒聲。沙晒聲就咪鬼 plan 啦！大佬唔鬼 plan 我就會好鬼驚，咁大個人都冇乜為自己諗過。老師話今次要為人生 plan 一 plan， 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個鐘，執完個 plan 諗住可以一身鬆。我稱一稱個 plan 原來10斤重，聽日仲點拎住佢去周圍衝，仲點拎住佢去周圍衝，仲點拎住佢去周圍衝，周圍衝，周圍衝。我夢到啲雙合體變咗隻怪獸，反而追住我喺我後面走。我想回佢一個閃電球，又驚冇咗啲雙俾人當我流。究竟邊個幫個 plan 落咗咒，要送我呢隻綿羊仔入虎口？我走到斷晒氣都變埋隻怪獸，係東一隻西一隻嘅奴隸手。我抱着頭退後10秒便失手。返學，我又淡淡定拎住個 plan， 扮晒唔驚，同啲 friend 搞下爛 gag。但係我拎完個分之後，又真係好鬼 sad。我接咗張分紙即刻去截的士，我截咗的士司機去攞地圖，原來地圖喺呢刻都冇咩料到。去到老師又只係睇我分數，都唔鬼理我識跳舞。我拎住個 plan 都冇咩做到。我 plan 啊 plan 啊 plan， 又 plan 啊 plan 啊 plan， 但係個 plan 係咪真係咁有 plan 呢？啲恤代表我到底係邊個？個分代表我到底係邊個？到最後你咪又係唔要我？我笑笑口拎住個 plan 轉頭就走，走啊走啊走，做咗隻喪狗，諗住去門口執翻舊骨頭，點知最後都係得個愁。我耷低個頭聞到陣燶味，原來跑到腳都臭，拎住呢張恤都覺得醜，仲點拎住個 plan 去敲人哋門口？老師係咪拎住個 plan 就一定會到步？但係 final 我發現自己乜都冇。啲恤代表我到底係邊個？個分代表我到底係邊個？到最後你咪又係唔要我？會考之後，老師教我哋最緊要真要整個 plan， 到放榜唔使面青青。我 plan 啊 plan 啊 plan 到我都驚，我驚啊驚啊驚又不斷摸門釘。我 plan 啊 plan 啊 plan 到我都驚，我驚啊驚啊驚又不斷摸門釘，仲俾人 ban。我 plan 啊 plan 啊 plan 到我都驚，我驚啊驚啊驚又不斷摸門釘，仲俾人 ban。我 plan 啊 plan 啊 plan 到我都驚，我驚啊驚啊驚又不斷摸。老師啊，老師係咪拎住個 plan 就一定會到？係咪拎住個 plan 去最後但係最後都我發覺自己乜都冇。會考之後，老師教我哋最緊要真要整個 plan， 到放榜唔使面青青。老師話個 plan 要夠靚，證書地圖喺齊到就至正。阿媽話2分去通渠，1分落坑渠，仲要10份。1年後對於我哋嚟講，會考放榜仲係一件好深刻嘅事，係你呢一世都唔會忘記，而且係會好影響你咯。咁係啊，都好想借呢一個機會 share 翻。放榜嘅日子入邊，就好多人喺你身邊講好多嘢，你要 plan 啊，你要成啊，好多人會俾出路你啊。咁你嗰陣時你就會好冇方向咁樣做好多嘢啊，做好多嘢。
其實放榜啊，之前嗰一個禮拜就瞓覺嗰陣時勁喊咯。我上網睇過我幾多分可以去邊，但係我入咗一個網址睇完之後我唔信，跟住我再去第二個網址睇完之後，咦又同第一個網址睇嘅嘢完全唔同喎，咁我究竟信邊個好？但係到放榜嗰日你就知道原來你之前做嘅所有嘢點樣 plan 啊，諗下自己去邊，諗出路係冇用嘅，因為到最尾都係睇個分嘅啫。係我得4分啦。咁我仲係有一個意識，我係要讀中六咯。我同我阿媽講，我同我啲阿姨講，咁佢哋都叫我諗清楚，你真係要讀中六，其實唔係得一條出路。即係竟然呢句嘢係由佢哋去同我講翻咯。我冇諗過會係咁。咁所以之後放榜完咗之後係仍然係每晚都勁喊咯。其實啲眼淚究竟代表啲咩咧？係我哋嘅低分，我哋嘅前途啊，定係我哋被社會遺棄咗？因為估唔到我阿媽會係呢一個時候，佢唔係鬧我，佢係帶我去行一條清晰嘅路咯。呢個社會好似遺棄咗我哋，遺棄咗一班應該佢認為應該值得被淘汰嘅人。放榜唔等一齊嘅。好老實講啦，我覺得會考個分的而且確係會跟你一世嘅。咁但係好明顯，即係大家都知，你同我都知人嘅價值唔在於呢個分咯。雖然我嗰陣時係順利入班啦，咁但係就有冇話真係好開心咧？就唔會咯。哇！即係哇！咁我去 interview， 咁所謂嘅 interview 咧就係我俾晒啲 cert 佢啊，俾咗份報名表佢，咁佢見到我攞嗰啲獎啊，咁哇你係有資格入嚟我哋呢個讀我呢個課程㗎啦，咁樣，但係即係可以叫有個容身之所，冇咁擔心咯，唔使周圍去撲，究竟我9月之後去邊咧？咁但係有呢個容身之所又唔覺得好開心。成個會考放榜嗰件事係一個，我唔覺得佢係現實啊！佢對我嚟講唔係一個現實，而係一個好真嘅噩夢咯。我唔知自己會幾時醒，但係其實有一刻我係覺得我永遠都唔會醒，咁我就一路同自己講呢件事係會過㗎。既然佢係一個噩夢，佢會過咯，我會醒咯。咁最尾我都係醒咗咯。就唔好咁容易因為呢一張紙去動搖咗自己咯。其實會考冇乜嘢，只不過係一個平台拱你出嚟咯，拱你去面對呢個世界咯，俾你嘗試下咩叫失敗咯，等你嘗試去抉擇自己嘅前途咯。你可能你嘅生命，你嘅之前嘅學業一直都係俾你父母啊、家庭啊掣肘住，但係呢個會考唔係嘅，係其實係你自己決定。你真係會喺呢一個機會，你係會長大咯，而係不知不覺咁長大，而你係會知嘅。會考俾我見到係呢個社會係真嘅，醜惡係真嘅，但係家人朋友對你嘅情都係真嘅咯。冇啊，俾自己經歷咯。8個字就係物隨人又養，做自己主宰咯。咁我諗就係咁咯，即係如果可以俾會考生嘅一句説話，就係咁咯，可以好簡單。